女仔要養顏值，梗係食燕窩啦。不過燕窩就唔係個個都買得起，好似我呢啲平民咁，呢個就啱曬我啦。有冇聽過佢係平民燕窩之類嗰啲啊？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。係啊，平時。係啊，浸一浸啦，跟住就煲咯。我都燉糖水啦，或者係涼拌都得嘅。因為佢滋陰好似燕窩咁樣，揾個嗰啲蜂蜜嗰啲膠袋蜂蜜佢咯。咁煮之前就浸一浸淋佢先咯。雲耳係去淤血噶咯，雪耳係潤肺噶咯，白木耳啊嗰啲咯嚇，補血啊嗰啲咁樣咯，同埋通血管嗰啲咁樣咯嚇。消委會喺市面上搜羅28款耳類食用菌樣本，包括黑木耳、白貝木耳同雪耳，測試佢哋嘅營養價值。黑木耳平均含鐵質最高，有助預防缺鐵性貧血。白貝木耳非水溶性纖維最高，有助腸道健康。而雪耳水溶性纖維高，有助降低膽固醇。不過調查亦都發現，超過40%樣本驗出至少一種除害劑。因為喺個環境嘅污染裏面咧，可能都係會有呢一個金屬嘅污染。另外咧，好多時都會用到除害劑。我哋就會發現咧，有兩款嘅黑木耳，兩款嘅白貝木耳咧，都係揾到咧就係一款嘅除害劑嘅殘餘。咁而雪耳咧就更加多，有八款咧就係有1至5種嘅除害劑嘅殘餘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清潔嗰陣時咧就要小心啲啦。但係大家咧都唔使太擔心，因為咧真係要食好多咧先至會令到身體構成一個風險。不過好多人煮呢啲耳類食用菌都會浸下佢，原來咁樣都有可能影響健康噶。浸喺度咧，就咁樣擺喺度，有陣時應該有嘅。就咁樣擺喺度，夜晚要煮飯先啦，夜晚。如果你喺屋企即係你要做其他家務，你咪浸住佢幾個鐘唔理佢，我都會㗎，即係要做其他嘢。呢啲耳類食用菌浸得耐，分分鐘補身變傷身啊！其實浸泡係非常之緊要嘅，但係大家咧傳統智慧就以係浸過嘢啦，但係我哋就唔建議嘅。如果係一個室温去浸嘅話咧，就唔好超過2小時，就應該要去清洗啦。咁如果係諗住浸過嘢嘅話咧，就記住係擺喺個雪櫃嗰度，特別係雪耳同埋木耳啦，佢哋係好容易係受呢一個耶帕克霍爾德氏菌咧去污染。咁而咧喺個過程裡面咧，就係會產生呢一個毒素咧，就叫米酵菌酸，其實風險很高的，因為如果它產生了之後，你煮或者洗都是洗不走、煮不走的。還有它的毒素可以會令到你肚痛或者是肚瀉，最嚴重的就是會令到你影響你的肝的功能，甚至去到死亡的。所以大家不要掉以輕心，而在外國裡面都有這些過去的個案是導致死亡。